影咗幾張啦，影個團。唔係而家拍 video 先啊，而家。我就唔出嚟，呢就表妹啊。中人表妹。我女朋友。OK，去到兩灣碼頭。好啊。我都同。你或者你有冇去到打嘅？因為我哋而家一陣話可能我 send 俾你啊，錄完。邊個啊？我上咯。我錄個 movie 嚟㗎。都唔夠遠喎。4時嗰個。我個 movie 嚟㗎。我邊 send 俾你啦。好。佢介紹啦，女班長啊！我東中過嚟喎，女班長咧？係喎。二度啊！班長嚟㗎，你個女班長睇喎，竟然離開。即係個個都要。係啊。